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阿 Lo 玩 Portal 2。咁啊，係 Portal 2啊，即係傳送門啦。咁啊，講起呢隻 game 呢，就會諗起佢出嘅第一集啦。咁佢嘅即係俾人玩嘅，我唔識講啦。總之好勁啦隻 game 啊。咁啊，今日試體驗下，咁啊買咗翻嚟玩。咁啊體驗下，咁啊唔好講咁多，玩啦。咁啊開個新遊戲先啦，因為我都係咁啱先去玩。好啦，係啦，睇下佢呢隻 game 有咩咁好玩啦。咁啊，講起拍片。咁啊，因為就嚟考試，所以拍片嘅速度或者時間分配可能會有少少阻滯，搞到出邊嘅速度會慢咗。係啦，有例子俾你睇到啦。黑道係出慢咗嘅，而家仲係 Part 3啫。咁我玩住呢個先啦。好啊，早晨啊！你已經休息咗50日，休息50日就唔叫休息啦，50日叫昏迷啦，係咪先？你將會聽到叭一聲，哦，喺邊？好，你將會聽到 B 一聲，望地下。好，以下就係你咩機能。同埋牆上面有幅畫，我呢度呢個藝術品，你會聽到一聲。好，雙牙，哇！時鐘嘅聲音，可唔可以上床？俾我瞓多陣先，大佬。又點啊？依家好，請回到床上邊睡覺。咦，佢真係俾我瞓嘅。好，你已經休息了999。哇！嚇鬼死我咩？真係瞓咗999日。喂，大佬，唔識計數嘅有啲人。請準備緊急疏散，請冷靜。只要你準備好，唔好喐，睇下電視啦咁樣。好，引擎發動。點解會有引擎？What the？ 哇！我入去。好驚啊！我真喺呢啲位度呢，我覺得啲門一開，跟住有隻鬼彈出嚟，都係匿埋好啲。喂，想點啊？我咪阻住你，頂頭錘！喂，快啊，大佬！因為你嘅腦子受到嚴重嘅受損。你竟然話個腦有問題。好 ，Yes， Apple， 好 ，Apple， 哇，喐！我喐啦，喐啦！哇！咩事？哦，原來呢個只係一個what the？ 係咪唔會跌落街㗎？我唔會跌，夠唔怕啦！萬能㗎呀我，俾你撞到都唔會死嘅，基本上。
哦，呢啲咁講下呢隻 game 啦。呢隻 game 其實係講有個女人就俾人做研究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啲可能係我哋即係點樣講呢？我哋就係其中一個白老鼠，咁仲有好多白老鼠。嗱，你見到一間二間呢，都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，即係撞一撞啊爆炸咁樣嗰啲豆腐渣，係啦。咁依家都唔知做乜嘢，所有人看嚟都活得好好，白痴。好啦，我哋要撞開呢嚿嘅，錯啦，係啦。佢話牆後邊有嚿嘢啊嘛，咁即係我哋要撞開佢啦。咁我褪後先啦。哦，哇！哇！褪後啦，咁 keep 住，費事撞親。砰！哇！我見到樹啊，清新嘅空氣啊，聞到。我聞到清新嘅空氣，同埋聽到雀仔嘅聲音，可以跳出嚟啦！我終於，哇 fuck！喂，假嚟來 fake 我哋，仲要 fake 我？你 fake 我哋冇問題，你 fake 我有問題。做咩？12點鐘啦，又係時候爆石啦，坐返低先。傳送3、2、1，喎！誒，見唔見到我？我就係嗰個女人啊！誒，兜個圈，跟住行過嚟，踩一踩粒掣。喂，執起佢，掉咗佢，幾好啊！佢個系統整得入 lift，開門，唔該。哇，黑晒。好啦，咁啊，都知道個劇情嘅發展啊。個開頭講乜就好明顯，我哋就係一隻白色嘅老鼠，跟住我哋就要去俾人做實驗啦，可能係咁啦。咁啊，呢啲嘢要自己去揭曉噶嘛，係咪先？哦，做好訓練啦，依家撳掣啦，應該係就係咁啦。做乜嘢？撳掣，撳掣。哦，哦呢度。哦，我知啊，應該係呢度先嘅。入咗去先，攞咗粒嘢先，跟住出返嚟，跟住就放低撳粒掣，跟住又返入去。好，抌低。哇，非常好。咁點啊？哦，而家撳呢粒。哇，咁搞錯，咁我一早撳呢粒咪可以出去咯。啊，唔係，我哋要開呢道門。好啦，非常好。閂門。呢度呢，睇落去好似好高科技咁樣，但係所有嘢都好似好殘舊，真係好矛盾。製作呢一隻 game 嗰條友真係冇啲諗頭，唔得掂。好，返嚟啊！切，呢嚿嘢我哋學校都有部啦，我哋仲要行前啲有人影添，真係
喂，開門俾我。哈哈，你成功啦！哦哦哦，做乜嘢？濕晒嘅。上去。哇！嗰個女人會唔會係我呢？是但啦。好。見咗藍色嘅陣，好啦，咁啊，呢個就係嗰把主角必須要有嘅一把槍，係非常之有用把槍，喺呢隻 game 裏邊。好多 game 啊，都有有模仿過佢呢個咁嘅，有模仿過咁嘅系統啊，即係傳送嗰樣嘢出嚟，可能有少少甩機，會噶啦呢啲，因為我校咗好高嘅解像度，下次會校翻低啲。一係就機廢啦，都係一個原因。玩家機廢係僅有噶，仲要唔係資深嗰隻，係咪先？即係一個普通小玩家。傳送槍係啦，呢把叫傳送槍。Top Gun 啊，會唔會係咁串啊？好舒服，梗係唔係要執起啦，好噃。嗱，係咪聰明先？如果我落咗去，會唔會有得上返嚟？係啊，就係咁啦。連，呢個係點呢？呢個係咁樣，跟住就好聰明，聰明到呢，真係唔識講。哈哈，有個搞掂咗。好，而家去邊？哦，做乜3秒？唔係，做乜3門？唔係做乜3秒？哦，睇唔到啱啱我都，定係啱啱未開咧？做咩而家要？會唔會行錯路？多餘咗添，係啦，非常好啊！呢個咁嘅，好啦，咁啊，已經到咗啦。呢個咁嘅研究啊，我都好安全咁樣過咗。好勁啊！咦，我企咗喺中心喎。嘿，好，開啟咗，講下啫。而家係要攞嗰粒嘢，嗰粒嘢喺邊？應該係咁樣，跟住就快行！應該係啱啱我撳多咗一粒出嚟，跟住搞到佢。哇！咩事？
呢個就落嚟嘅。呢個係咩？啊，咁樣咪得咯。哦，佢有佢嘅諗法，好，非常好。原來佢嗰塊嘢係有用嘅，真係突然間諗唔到呢。係，sorry。好，又有呢啦，仲係見唔到一啲好高科技嘅嘢喎，仲要一個人都冇，有少少驚驚地嘅玩呢隻 game 咯，所以訂閱啦，訂閱我就唔驚啦，藉口嚟嘅呢啲真係。啱啦，繼續，唔好煩住。時間好重，哦，整爛咗粒嘢添。Sorry， 冇心嘅。哇，咁高！啊係，我有對鞋嘅，我對鞋係唔會有嘢，唔會有事，所以大家放心。而家做咩呢？等下先，跳落去。哦，非常好，我知咩事啦。會，跟住就即刻飛過去。好暈嘅，其實呢隻 game，如果你係明白嘅話，喂，跌落去啊嘛，真係啊，嘥晒我啲時間。非常好，好，又通過咗。如果你並非同呢個乜嘢同人嘅話，我都唔知噏乜嘢，應該就話佢整塊板出嚟，好頭暈添，一見到嗰個咁樣嘅反一反咁樣，去邊啊？依家去對面，落咗去先啦，唔好講咁多。點去啊？掉上去先。好。咁神奇？哦，得，知道。明白晒。哇！真係呢隻 game 呢，雖然好玩，但係始終係會有頭暈嘅一刻玩呢隻 game。又想我點啊你？跳嚟跳去嘅嘢，真係。喂，仲要唔中添？中唔中？又話好，我係未來嘅先鋒英雄，幾好啊！個名或者係一個未經輻射嘅跛字。喂，即係你想我做啲咩啫？又話我係英雄，又話我係跛嘅。好啦，時間都係差唔多，拍多一陣間就都係要作個結啦。睇下依家要做乜嘢？入去先啦，好明顯就係。唔係喎，唔對路喎。哦，應該係過去。冇錯。喂，我喺度啊！喂，拎啦又拎啦。
哦，佢同我講緊嘢，好啦，咁我聽好。我要告訴你一件事，會有點沉重，千萬不要脫離控制軌道，不然我就會死。但現在我冇選擇。嗌睇唔到啦，數到3聲。2做乜嘢啊？哦，做乜嘢？冇嘢啊你？拎起嚟先。唉，食屎啊你！我咪掉走佢，佢咁樣望住我。哦，喂，多謝啊！好，避開咗啦已經。你知我點啊？做乜嘢？哇！做乜嘢？哦！點先而家？好，帶埋我走。好。哇！嚿嘢搞到我好叻啊！我好憎呢嚿嘢，我想掉走佢。非常好。喂！做咩啊？咦？咦？咁嗰個紅外線佢攞嚟做乜嘢？等等先。係啊。好啦，又返嚟啦。咁啱啱有少少意外啦。冇講嘢一段時間啫。係啊，原諒我。咁我而家繼續啦。他8成會殺我，如果佢醒咗嘅話。咁啱啱冇睇到，可能。好。我都唔知佢啱啱其實喺嗰度。行啦行啦。好。幾好啊佢，其實整得，即係佢嗰個動態效果都整得幾好。哦，我係咪要放喺度？好，我就係見到嗰段嘢好多個東西呢兩個字。你找到嗎？我到處找不到。做乜嘢啊？你想？哦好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哦。唉。做乜嘢？咁佢咪係咁拉到嗰啲掣咯？呢兩塊嘢，算啦。哇！哇！我要走啊！哇！做乜嘢啊？
哇！哎，我最近幾好啊，而家都拍緊片。完消磨下之後，做乜嘢？做乜嘢？做乜嘢？哇！我支槍好恐怖，呢隻嘢。喂，唔好咁做，係咪先？我知好鍾意。好啦，咁今日就係玩住咁多先。咁啊，想知道跟住我哋係點呢？就要看下回嘅分解。咁啊，訂閱我啦，讚翻好條片，亦都可以讚翻我 Facebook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咁多，咁拜拜。This was a triumph. I'm making a note here.